金玉觀音救馬蓮，金玉觀世音嘅一對金童玉女，藍天佑先生同埋鄭雅琪小姐，你哋好啊！又有個天字嘅林記，係又係推背圖嘅密碼喎。日月麗天咁啊，藍你好，大師好，雅琪好，哇！你哋咧就真係金童玉女啦吓。五行嚟講咧，觀音係屬於金水嘅，咁所以咧喺咁火旺嘅年份啦，同埋月份嘅時候咧，就好靠金玉觀世音嘅甘露咧嚟去滋潤我哋呢個世界啦。係啊，咁啊，其實阿美儀咧，同埋阿林記咧，同埋我咧都滋潤嘅，因為我哋個八字都係旺香港，係我哋好多金水，所以咧，即係我哋潮八開運王，你呢一集咧，即係請呢個觀音同韋陀嚟咧，仲有個含義，係因為呢一集美儀係第501集，冇錯，恭喜我哋啊！10週年501集，喂，俾掌聲先！哇，真係好犀利，真係。咁啊，犀利咧就一定要講觀音啦。咁點解講觀音咧？咁首先我就同阿藍同埋阿雅琪講下先啦。你知唔知你做呢度觀音咧係好有來頭？吓？咩來頭啊，大師？係因為喺香港嘅電影同影視圈，包括埋粵劇啦，粵劇就有一個叫觀音送子嘅劇目，你哋要演嘅喎。係啊，吓，冇錯。係乜嘢情況之下演觀音送子啊？一般我哋神功戲，正誕嗰日嘅日戲，日戲開場前就要做一個送子嘅例戲啦。係觀音送子。咁啊，雅琪，你知唔知送子觀音咧？送個仔咧，個子啊，係水嚟嘅。所以觀音係屬金，送個子有金水。係逢親咧，即係人有病或者逢親唔好運咧，通常係火太多，所以要觀音送子。有原因噶，有得解嘅。咪首先訪問下觀音先啦。演觀音係咪好大壓力嘅咧？係咪齋戒沐浴噶？會嘅，會齋戒沐浴。咁當然係又緊張，但係又好榮幸咯，好開心，因為結到呢個緣其實都好唔容易。你自己本身係咪佛教徒噶，或者冇信仰咁？係，我都係信佛。咁好好啊！梗係啦，佢哋能夠有機會演。喂，美儀，其實喺影視圈，如果一話你報觀音咧，即係通常嚟講都揀過，同埋嗰個人係受尊重嘅。係啊，嗱，好似咧之前咧有個包公啦，咁係台灣個演員嚟噶嘛。咁當陣時咧，我睇佢嘅訪問咧，佢都有講嘅。佢話佢咧做包公嗰段時間咧，佢真係食素嘅，而且咧係佢結咗婚噶嘛，但係佢係禁肉嘅，即係佢要尊重翻包公呢個人物咯。佢哋粵劇行咧就好犀利嘅，因為咧我咧寫過3套咧係同神有關嘅粵劇。大家知道新光12年咧，即係我寫咗37對粵劇啦。咁其中3套咧，一套就係講咩？講關公嘅。關公月下識貂蟬。冇錯啦，而家講過都話想睇啦。係。第2套咧就係呢一個鳳凰天妃啦，係講天后嘅。咁而最寵愛嘅當然就係金玉觀世音。咁我解俾你聽點解我寵愛金玉觀世音。好啊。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我哋喺戲行裏邊咧做觀音咧，就以電影嚟講咧，就係一個63年啊。就係余麗珍飾演觀音嘅，嗰套戲叫做《七手八臂觀世音》，係嗰套戲第一套戲講要將隻手斬咗落嚟，係還俾父親，有啲似哪吒嗰個橋段啊，即係削肉還母咩？係削骨還父親係啦。咁咧就係余麗珍、任劍輝飾演你呢個角色嘅，韋陀嘅嚇，仲有個靚次伯咧就飾演個父王，咁今次係陳鴻俊飾演嘅。所以咧呢個大家可能唔知道，余麗珍點樣去演呢？余麗珍係佢啲功架好勁嘅，係佢係出名功架勁，又唱得又功架勁，咁所以咧七手八臂觀世音咧就係開咗觀音嘅戲碼。咁粵劇行頭先你都解釋咗啦，即係你哋做粵劇個個都要觀音送子嘅，即係一定要演㗎啦。好啦，1967年，邵氏就拍一套戲勁啦，李麗華飾演觀音。你而家上網睇下嗰張相啊，你直情哇，好似啊，好靚。咁嗰套戲咧，點解會邵氏做呢一個觀世音咧？係因為嗰陣時受一套西片影響。咦？西片我今日所以要講個典故先啊嘛，就係摩西嗰套戲。紅海分紅海。因為去到觀音最勁嗰場戲咧，佢帶住啲民眾走咧，佢就去到個海邊。然後跟住邵氏咧做個特技，學足嗰套戲，就個海分開，然後觀音帶住啲人行過啦嘛，就唔係摩西啦嘛。
所以嗱，你哋啲年青人全部唔識啊嘛，我識嘅，所以長氣少少。完全諗唔到啊，係啊，係啊。咁而喺粵劇裏邊寫個金玉觀世音咧，當然我寫嘅時候咧，亦係勁嘅。個原因就因為阿球姐陳奧球小姐，佢已經係適應一段時間，佢要復出啊。復出喺新光嘅時間咧，就於是就同我講，佢話師傅你寫套戲俾我，嗰套戲一定要勁先，唔勁我唔演啊，我唔出山。咁我話咩戲勁啊？阿美如佢話咁最難寫嗰套戲就係觀音。我話我就寫觀音。我話原因點解咧？我話第一阿球姐你演觀音，大家服啦，係咪先？第二樣嘢就係觀音係好難寫，因為一般人咧佢拜觀音佢只係好表面。但係我本身係個居士咧，我會從居士嘅角度，我哋江美儀小姐都係居士啦，即係我哋從翻佛教徒嘅角度去寫翻觀音，就會寫得比較深入少少，同埋比較係唔同啲。咁所以我就真係閉關咗1個禮拜，匿埋1個禮拜，寫咗呢個金玉觀世音。一俾完阿球姐睇完之後，佢即刻俾吳天風睇，兩個好中意呢個劇本。咁呢個戲一演嘅時候啊，演緊嘅時候。我就邀請咗好多人嚟睇啊！我坐喺前面嗰位，我而家唔可以開名，你估到係邊個嘅？佢睇到一半已經轉頭同我講：居明，如果下次阿球姐唔做，你可唔可以俾呢個戲我做？但係我呢，係當時唔肯俾嘅。個原因點解？因為呢個戲呢，係要唱到歌，因為我啲曲全部好勁寫到唱。第二要有功架，即係要好有所謂叫絕活。咁呢一位轉頭同我講嘅紅人呢，喺呢兩方面呢都略為缺少少，但係佢係靚嘅，佢係靚觀音。咁所以到而家我都未打算俾佢演嘅，但係其實佢一路落嚟係想當住呢個角色。咁後來呢，阿球姐呢收咗個劇本呢，嗱今日我想話爆料俾你聽。佢話哇有功架㗎喎，因為點解呢？佢嗰陣時已經100年紀啊。佢話又要唱又要有功架，於是佢真係揾專人，你都知道一定係揾劉純老師啦，係幫佢排啊，加料啊，要加料係加料排一場戲。嗰場戲我要問阿琪啦，嗰場戲叫散功啊，咩叫散呢？雨傘嘅傘，揸住把遮點樣可以打功架？美儀你諗下揸住把遮點樣可以打功架呢？喺呢套戲裏邊，阿琪。你呢場戲點樣去排練呢？首先我亦都有參考咗前輩先啦，因為球姐嘅演繹咧，你有睇啊？我有睇係啦，咁然後就加自己嘅理解啦吓，咁然後亦都自己有度一啲身段，然後最尾咧有俾阿韓老師韓以明老師同我指導一下，咁就形成咗一個係我自己擅長嘅一個身段咯。阿林記，你睇過呢套戲2次，係啊，冇錯。你記唔記得嗰場戲？你描寫下好嘛？其實真係好優雅嘅，同埋嗰個感覺咧係好似無瑕嘅，係好骨子嘅。成個做手咧，其實喺我即係唔係話真係一個好資深嘅戲迷啦，但係喺我印象曾經睇過嘅粵劇裏邊咧，你嘅演繹咧係的確係真係令我好深刻，因為係好賞心悅目。係啊，美儀淨係睇呢場戲先會了解點解佢揸住把遮啊，轉身啊，喺個台度轉啊，直情你直情以為拍緊電影啊，其實個真人揸住把遮喺度轉，哇！嗰個轉法之快同埋嗰個畫面啊，林記嚇，就係睇你轉嗰下，我真係大嗌出嚟叫好啊！好犀利喎！所以其實裏邊好多內幕，而家今日我就要爆。另外一樣嘢就係你知唔知佢兩個係6月缺㗎？咦係？係啊，所以佢兩個能夠成為夫妻又係拍檔咧，係有原因嘅。仲有一樣嘢，佢兩個係神童嚟嘅。呢個我知。好細個已經做粵劇啦，所以呢啲嘅內幕同各位聽眾有關。因為你要知道，原來6月缺咁勁，亦係發生喺兩個人身上嘅。阿雅琪啊，犀利啦！佢揾好多嘅名師咧，就配合自己嘅身段啦，同埋自己嘅一啲嘅長處咧，表演咗嗰個遮啊。即係散功啦，係咪啊？咁呢啲算唔算係你哋行內人叫絕活咧？算嘅，係啊，佢都係一種好有特色嘅表演嘅方式啦，即係都要有一啲特別嘅嘢，即係唔係平時睇到嘅，咁令到觀眾一睇咧係會鼓掌嘅動作，甚至其他老倌未必演到，即係呢個係你個人嘅絕活中值錢。我哋簡單啲嚟講，即係你哋嘅秘密武器。秘密武器係咪啊？咁其實由童年嘅時間做起，都排練得好辛苦啊！其實幾多歲開始排啊？
我就9歲就開始參與粵劇嘅演出，演出啦已經即係唔係排，唔係學習，係演出。嗰陣時做咩童星？嗰陣就興趣班形式啦，不過咧就唔係童星，直成做小生噶啦，嗱，不過9歲小生係參與一小鮮肉啊，長劇嘅演出又有，折子戲又有咯，犀利犀利。咁啊，雅琪咧，你幾多歲開始接觸呢個？接觸就好細個嘅時候，因為爸爸媽媽係戲迷，係啊，咁我由細到大咧就對卡通片就冇乜興趣，對粵劇有興趣，咁所以就好細個就中意睇，中意聽咁。爸爸媽媽話翻俾我聽嘅咋，我6歲嘅時候佢話帶我去卡拉 OK， 咁我就冇唱兒歌，就男女自己唱晒一首《香腰》。咁嗰陣時爸爸媽媽就覺得啊，好似個女有啲識得睇，念口黃。 6歲師傅，我真係好想請教你啦。喺玄學咧，譬如話喺八字啊，或者喺面相嗰方面啦，可唔可以見到一個小朋友嘅童年咧，即係已經有神乎其技，即係兩個神童啊，即係有冇面相睇㗎？你睇佢兩個隻耳仔係，哇，係好似喎，你哋兩個係咪啊？幾靚係啊，你講緊啲6歲咯，係啊，一隻耳7歲，左耳7歲，女仔就右耳7歲，係。然後咧就另一隻咧就7歲到14歲啊嘛，咁佢兩個好奇怪，一走埋一齊咧，佢兩個係6月缺啊嘛，係啊，係嘛，所以佢兩個有緣分啊嘛。阿南，你而家仲要日日兩公婆一早起身就要拉筋㗎？一般嘅練習咧係要保持㗎，阿大師，因為我一唔保持就翻轉頭。會㗎，尤其係要演一啲武場嗰陣咧，如果你個狀態保持得唔好咧，會受傷咯，即係筋骨就會整傷咯。嗱，其實林記要求咁高咧，佢竟然睇咗2次咧，佢係同我講話有一場戲咧，佢係睇極都唔厭嘅，就係乜嘢咧？就係韋護咧要親手斬咗心愛嘅女人妙善公主隻手落嚟，係。美儀喺舞台上要斬一個愛人隻手落嚟嗰場戲，你點演繹咧？你估係點演繹咧？嗱，而家阿南就要講嗰場戲斬手嗰場戲，你哋點樣演繹？阿琪要講係嗰場戲，你玩咗一個叫水袖功，係呢啲你要講啦，先你講。首先咧又要多謝阿大師，你寫呢一場戲，係寫得係好有劇力嘅，冇錯，嗰個衝突性係好犀利。因為韋護前幾場係表達對觀音濃濃嘅愛意，亦都係求而不得嘅狀態，仰慕之情。係啦，咁啊到呢一場，居然佢自己要拎起把刀，手起刀落斬咗佢最愛嘅人嘅手落嚟。咁對於佢嚟講，其實係一種心靈嘅巨大嘅考驗。大師，你劇本已經賦予咗呢一個嘅演繹嘅空間喺度。咁我哋作為演員去做呢，其實咧係有事半功倍嘅便利喺度。韋護啊，殺好多人啊，係，但係去到最尾佢嘅懲罰啊，就係要佢斬佢愛人隻手落嚟，係嚟等佢能夠悟到，係殺戮幾個唔好，係啦，呢個係因果報應。哦。美爺嗱，你而家講你都皺晒眉毛管動啦！你咁中意嗰隻狗啊？如果有一日你要攞把刀啊，鋸把狗啊，幾鋸我得啦！你明唔明啊？而家就係維護呢場戲，就係玩呢樣嘢。所以淨係呢場戲，阿林記睇完翻嚟同我講話，睇呢場值回票價。係，的確係。嚇，喂，阿觀音你講啦，嗰日斬你隻手咧，喺舞台上點樣表現斬你隻手落嚟咧？咁當然要有啲我哋戲曲嘅身段啦，咁用長水袖嘅方式，令到大家着眼於個手部啦。咁然後就我哋都加咗好多同個劇力有關，同埋同個心情有關，用水袖表達我哋嘅心情。美儀你知唔知？即係隻手斬落嚟咧，佢整一個袖好長，咁個袖咧就揈啦，係啦，揈完之後咧，佢然後一拉住嗰個袖咧。然後就斬嗰隻就等於斬隻手，係哇！咁喺舞台上，你諗下呢場戲，仲要佢哋唔係就咁出嚟，我斬你唔係喎，仲要唱住喎，好掙扎噶，唱住歌喎，問題嚟斬噶嘛，都有拉拉腳腳，梗係有啦，梗係有啦，你搞戲嘅梗係啦，係咁又唔落得手，你明唔明啊？哎呀，點咧？咁而阿觀音就話俾佢聽。我隻手咁矜貴，我斬呢隻手我成佛，我然後送俾我老豆做藥引，我都要揀人嚟斬噶。我揀你嚟斬係一個 credit 嚟嘅，大佬。我要揀一個我最親密嘅人嚟同我肌膚之親嚟斬我隻手。但係斬之前，我今朝喺嗰個露水度滴咗一杯露水甘露，我哋唔敬酒噶嘛，係咪啊？嗰啲係我哋敬甘露水，
當係對你嘅尊敬。嗰場戲即係等於好似結婚㗎啦。但係嗰個神嘅層次係飲個露水，我就用咧《紫釵記》其中一隻曲，嗰隻曲嚟到去表達。你哋一唱嘅時候好有共鳴，係咪啊？所以你哋唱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到呢套戲其實我係向唐滌生同埋黃月生先生致敬。因為我自細聽佢哋啲曲長大咧，我入晒腦嘅，所以一去到邊場戲我又嗰隻曲啦。但係我要重新寫個歌詞，要寫個都唔衰得過我嘅偶像唐滌生，向佢致敬。係，其實咧聽我哋講又好，聽男女主角講都好啦，你哋未必想像到啊，一定要入去咧呢個劇院度去睇。點解我咁講呢？因為其實我哋咁多年嚟咧，過去10年咧，無論你即係每一集都有聽潮爆，聽咗501集都好啦。其實你了解李居明師傅，只不過係1/10都唔知有冇，都唔知有冇啊。係，但係透過佢親手寫嘅劇咧，裏邊嘅內容咧就係頭先所講嘅，你講下個心路歷程，嗰種感情嘅澎湃，嗰種嘅感性咧，其實係完全係另一個李居明大師嚟嘅。即係大家你可以睇到一個更加立體嘅李居明大師個內心世界係點樣去演繹，原來嘅情感係咁豐富㗎咯。我閉關嘅時間係念咗經先寫嘅，呢個劇本啊，因為唔係同你講玩嘅，所以呢個戲其實不但止佢來頭大，第二樣嘢可以話係我嘅代表作之一嚟㗎嘛，係咪3大戲寶嘅代表作？當日一開新光嘅時間就3大戲寶啊嘛，咁所以呢套戲又係球姐嘅壓力俾我啦，所以根本呢套戲咧點解能夠佢哋演啊？咩嘢？3年之內3度重演，差唔多每年一次。你由此可知呢套戲個口碑同埋觀眾係幾咁硬呢套戲。好期待啊！呢個係啊，同埋睇一次唔夠，真係唔夠嗱。其實我過去嗰2次都係新光戲院嗰陣時睇嘅，咁就係咧，我每一次睇咧都有唔少嘅出家人咧係入去我哋嘅劇場度去睇嘅。咁而點解我睇一次唔夠咧？有好多原因啦。其中之個原因咧就係有一幕頭先阿師傅都有暗示過，就係一個千手觀音跳舞嗰下咧，我第一次睇嘅時候咧，我就坐側跟嘅，咁我就覺得好似唔夠喉啊，因為真係千手觀音，你一定要喺中間個位度睇先至夠，即係嗰個氣勢咯。所以我話俾自己聽，如果佢重做嘅話，我一定會買翻中間位嚟睇嘅。咁而家你買咗飛未啊？梗係買咗啦。美儀，你知唔知嗰段時間咧，咪好興咧？嗰個千手觀音嘅大陸未有一隊人演啊嘛？好犀利啊！我哋揾咗香港最勁嗰度舞蹈嘅團，好靚，由阿芝姐領導嘅，佢排嗰場戲。俾阿琪演，係佢喺前邊，由後邊就係嗰啲女仔跳舞伸出嚟，哇！淨係嗰場戲好感動，打埋燈光，跟住後邊仲有一個視頻啊，係直成啊！我哋揾阿導演阿潘麗倫拍一個視頻，係成個用電腦嚟演個觀音嗰個變化出嚟，哇！淨係睇嗰場戲，好多人話值回票價，所以5大場戲，而家你講緊斬首嗰場戲，散功嗰場戲，然後呢個千手觀音嗰場戲，第4場係火燒紫竹林啦嘛，火燒呢個紫竹林同埋呢套戲，點解觀眾入場係可以降服到佢哋嘅火毒？亦喺呢套戲裏邊係表現無遺嘅。正題啦，入正題啦。頭先講到咧就係火燒紫竹林呢一場戲啊嘛。咁我哋今集呢個節目咧個主題亦都係火蓮火月，係要靠觀音嚟去救嘅。咁不如就由阿藍天佑先生咧去同我哋講解下呢一場，因為真係好深刻啊，都係。係火燒紫竹林呢場戲咧，就係作為觀音入邊咁多場入邊嘅最主要嘅開打嘅場次嚟嘅，開打係啦，即係要同武師咧要打一個大型嘅蕩子啊，我哋叫做嚇，咁就阿韓老師韓燕明老師同我度嘅，咁入邊包含咗一啲翻騰動作啦，同武師嘅刀槍嘅較量啦，咁最後尾佢就同我設計咗一啲嗰啲槍，我哋叫出手啊，即係要拋起身，然後要再接翻嘅，咁其中一個動作咧，我要背轉嘅身力，用個後手嚟接嘅，係記得。呢個都係幾有挑戰性，拍爛手掌㗎。其實點解睇唔到嗰支跌落嚟？你點接咧？其實真係睇唔到㗎，阿頭先，因為咧我哋練嗰陣咧要容易啲，因為我哋真係做戲嗰陣咧有啲燈光啊喺上面射落嚟，係令到我哋隻眼咧其實真係睇唔到，你憑感覺接咯。哇！我諗要練得多咯，即係要付出好大嘅努力啊！合一咯，係
犀利。係啊，就問埋觀音啦，呢個火燒紫竹林裏邊咧，其實你當時個心情係點樣啊？佢走佬啊佢。係啊，係啊，但係都有一個比較難忘嘅就係嗰個憤怒碼頭觀音，碼頭觀音呢個我真係好少喺其他戲嗰度見到真係咁全面嘅觀音嘅形象。係啊，咁嗰度我覺得都好特別嘅。你嗰樣嘢我仲要教個咒俾你念，係教個手印俾你，係一個真言喺呢度，所以我哋好認真地又要表達到呢樣嘢咯，係嘛？講起碼頭觀音咧，我都想補充嘅，亦都係我其中之一個咧，係好想去睇呢套戲，而去帶埋我啲朋友，即係話拜咗好多年觀音嘅朋友一齊入場睇嘅原因之一嚟嘅。因為真係其實作為一個好資深嘅佛學研究學者，我講緊李居明大師，佢本身都係一個即係密宗嘅上師，咁所以其實佢喺菩薩界或者係成個嘅曼陀羅裏邊，佢係好熟悉裏邊嘅唔同特點嘅。譬如話，我哋好多時候一諗到觀音就係好慈悲啦，係啦，好愛啦，好大愛啦。但係原來其實菩薩都有憤怒相嘅，其實真係好似一個嚴父同埋慈母咁樣。當佢去慈母呢一個嘅角度係救唔到呢個人嘅時候，佢就要轉念，就要用一個嚴厲嘅父親嘅角度，其實背後都係愛嚟嘅。你而點解咧？因為嗰個後邊有一個邪嘅人噶嘛，係個邪嘅人去到最尾點樣對付觀音咧？就係以你所愛嘅人嚟去傷害你，所以佢落個降落去啊維護度，等維護去殺觀音啊！你明唔明啊？嗰個高潮好毒，所以你諗下個戲嗰個劇情，然後觀音見到佢即係自己最愛嘅人，突然間佢話你唔愛我啊，我唔得啦，性情大變，性情大變。咁觀音當時就唔可以用慈悲啦，就要用憤怒上。但我想問喎，我聽到而家嗱，我未睇啦，我都好期待睇啦。但我聽到而家咧。嗱，一般人咧都覺得咧，如果你睇啲觀音啊，或者一啲宗教性嘅一啲嘅電影啊，或者曲，好多嗰啲 V 混混嘢噶嘛。但我聽到而家好似冇乜 V 混混嘢喎，我特登唔寫嘅。哦，係啊。因為以前譬如麗珍個版本咧，佢就講有個神去幫佢嘅，咁變咗佢本人係冇性格，同埋佢冇值得我哋尊敬。點解佢成佛啊？係佛幫佢啫嘛。但係呢套戲唔係嘅。佢直情係要以佢對每個人嘅愛，去感動佢父親，感動維護，感動所有人，而令到佢哋去服觀音。嗱，呢樣嘢就係我要寫嘅。點樣可以寫首詩係令到所有人都唔願意去殺生，特別係唔想上陣去打仗去殺人呢？即係等於而家特朗普，冇錯，佢要掀起個戰爭，或者等於呢個以色列掀起個戰爭。其實佢有冇諗過，就係當你掀起戰爭嘅時候，你要派軍隊去殺人呢？你嘅士兵會死㗎。另外人哋會死㗎，係咪啊？咁點樣去停止個戰爭嚟製造和平呢？其實點樣寫首詩，就令到所有人都唔去殺生，同埋唔去即係戰爭呢？於是我就寫咗一首詩，嗰首詩叫戒殺詩。嗰首詩寫出嚟呢，係觀音寫嘅啦，當然我寫就俾觀音講啦。嗰首詩嗱，雅琪死咧，你仲念唔念到嗰首詩啊？嗰首詩係世間殺戮最悲凄，毀人家暖恨長埋。子在窩中其親在，母在家中望子歸。即係你搞個戰爭嚇，美儀啊！你嗰個兵出咗去，嗰個兵死咗，你知唔知？你係毀咗個家庭，一定係佢個阿媽喺屋企嗰度喊住等佢仔翻嚟，翻唔到嚟。佢個老婆喺屋企裏邊成為咗個寡婦。成世守寡，佢個仔冇咗個父親，冇咗個父親係成世嘅陰影。邊個令到嗰個人死亡呢？就係你掀起戰爭嗰個人，嗰個人就可能係內塔尼亞胡，嗰個人可能就係普京，就等於而家我哋講，佢哋冇諗過掀起個戰爭嘅時候，係嗰啲人死咗之後會點嘅？其實係毀咗幾多個家庭。呢首詩就係觀音寫，就係維護睇完之後。佢就覺得佢自己殺戮太大。阿南，你記唔記得呢場戲？你講下，當你睇到呢首詩嘅時候，你當時點講？即係喺戲中嘅話，呢首詩咧係正正就係點中咗佢一路嘅迷惘之處。佢都唔知道自己原嚟咧係滿手鮮血，但係佢亦都知道自己滿手鮮血，佢亦都唔知道即係應該點樣做。咁呢首詩係點醒咗佢，佢話以後就放下屠刀。其實呢首詩在於維護嚟講，都係一個人生嘅轉折點。呢首詩應該咧翻譯咗做英文咧，就 send 過去俾阿內塔尼亞胡普京。
係咪啊？等佢哋知道其實毀幾多人嘅家庭。你諗下嗰個父親死咗，你諗下個仔成世嗰個陰影，真係嗰個寡婦成世嘅陰影，嗰個阿媽日日喺度流淚等個仔翻嚟，等唔到。你諗到呢樣嘢嘅時候，你點會殺生啫？你點會搞戰爭啫？而家呢個世界就係需要和平，唔應該再有戰爭啊嘛。所以其實特朗普佢哋最尾嗰場戲咪就係嗰個林肯點解喺白宮度滯留啫？就係佢想話俾嗰個總統聽，你哋唔好再殺生啦。點解唔好再戰爭啦？因為外星而家殺到嚟，可能會侵略地球，你哋要團結啦，即係咁樣。所以都係想帶出和平咯。所以我想喺我少少嘅一個粵劇嘅空間裏邊，可以帶出幾多嘅正面嘅信息。我就希望盡我嘅能力去帶出正面嘅信息。但係好可惜就係香港嘅粵劇唔係廣大觀眾會去睇嘅劇目。造成咗我只可以喺一個小圈子裏邊啦，呢個係我嘅遺憾，亦係香港粵劇界暫時嘅遺憾。只係好少人去睇粵劇，但係佢哋唔知道喺新光嘅粵劇嗰12年裏邊，係創造咗好多好值得大家去反思同睇，喺哲理性而又有娛樂性嘅粵劇。佢哋唔知啊，所以有一句説話，啲人咪講咧，就係話：你冇睇過李居明嘅戲，係唔知道原來而家嘅粵劇係咁好睇，係冇錯，咁好玩嘅，同埋裏邊係有好多好多嘅信息係伏藏咗喺裏邊。即係譬如話，點解我會睇咗2次，同埋嚟緊已經將會睇第3次或者第4次咧？因為其實裏邊有一啲內容咧係真係打動到我嘅。即係作為一個素食者啦，我自己本身，我覺得原來師傅喺呢一套嘅劇目裏邊咧係有為到素食者發聲嘅。即係其實佢裏邊咧係講緊其中一幕咧，有個蘇蝦仔出世嘅時候就唔肯食佢奶媽嘅奶水，但係原來咧。大家都好煩惱、好彷徨嘅，點解唔食奶咧？原來呢個奶媽係一個食肉嘅人嚟嘅，咁而呢個 BB 咧，原來咧可能佢前世係有修行，或者唔知咩原因，佢就係唔中意有肉嘅味，咁所以咧觀音咧就好有智慧地去解咗呢個謎，好簡單嘅啫，就揾一個好瘦啦，平時冇乜嘢食啦，好窮嘅，係啦，慈素好窮嘅人個奶媽去餵呢個 BB 出家食，係啦。呢個橋段係我諗出嚟，我覺得呢個橋段真係好正。因為作為啲素食者睇咗呢一段嘅時候咧，就覺得好似原來素食者都可以有機會被理解嘅，即係嗰種心情其實係好震撼㗎咯。呢個觀音嘅老豆個政敵就係個北狄王咧，兩個打餐懵嘛，殺餐懵咁。佢生咗個仔女，一男一女出嚟，竟然餓死喎。點解咧？個原因咪頭先講啦，就係佢個奶媽俾奶佢食，佢仲要俾到個奶媽食到最好嘅嘢噶嘛。咁啊，佢唔肯食嗰啲奶，於是睇住佢哋越嚟越瘦，就快死。個觀音見到呢樣嘢嘅時候，就話俾佢聽，就係我有方法可以醫佢，但係如果你願意俾我醫好咗，你就唔好同我老豆再打仗。於是佢話好，要停，好嗱，因為呢個係我嘅後代啊嘛，咁我睇住佢死噶啦，係咪啊？咁如果你有方法令到佢唔死，令到個方法，我就同你老豆平安喎，唔打仗。於是佢就話俾佢聽個秘密，就係你兩個 BB 前世食齋嘅，而家嚟到呢一世，所以見到一個成日食肉嘅奶媽，佢唔肯食奶，咁於是你揾個最窮嘅、最瘦弱嘅素食者嘅，被逼素食啦，果然即刻就食翻奶嘛，就唔使死啦嘛。於是就平息咗佢同佢老豆同呢個政敵之間嘅戰爭。咁呢個戲裏邊，所以我覺得寫到呢段呢，我都覺得係對觀眾有交代。所以呢套戲真係好值得向大家推薦，好值得，好值得。你淨係睇呢套戲嘅劇情，同埋睇埋頭先我哋講嘅嘢，你已經覺得呢套戲超班，係一個好高嘅藝術水平，同埋一個好令你反思嘅粵劇嚟嘅。咁呢個今日觀世音呢，就係好成功之後呢，就內地啊，即係廣東粵劇團呢，就將佢係公演，就改咗個名叫觀音情道委陀天，都係我改嘅。咁咧就公演喎，一公演嘅時候咧就紅線女嚟睇，睇完咧係激動到上台啦，係講唔出聲啊，係喊啊！佢話即係我哋已經係好耐廣東粵劇團係冇一套咁有水平嘅戲。
佢直情激動到不得了。自此廣東粵劇團咧到而家為止係不斷喺內地裏面巡迴都有演呢個戲，成為咗佢哋戲寶。即係身邊人就話：喂，你記住寫埋係李居明編撰啊，每次做。我話得啦，算啦，即係佢哋做我哋唔使啦，得啦，咁樣好客氣。佢話唔係啊，以後都要寫李居明編撰，李居明大師編撰添，冇抬舉我。佢話呢套觀音情度委陀天，用情嚟去度阿委陀，佢所以呢個名我收尾改咗個名俾佢哋，佢哋話可唔可以叫做有啲情啊咁，咁啊改咗呢個，所以呢個真係戲寶，所以紅線女當日真係睇到激動得不得了，特別係有一場戲就係講乜嘢咧，就係講而家雅琪要講嗰段嘢，就係九尾狐點樣俾觀音大士感動啊！係首先。九尾狐咧係被捉翻嚟嘅，係委護幫我準備嘅賀禮，但係其實我嘅賀禮係袈裟啦。咁因為嗰啲人相信食隻狐狸會長壽，係冇錯，就捉咗佢翻嚟。咁然後我就有一日同阿委護傾緊偈嘅時候，就聽到鳥獸悲鳴之聲，咁就話做咩事咁慘啊？咁然後就叫佢放生晒啲動物，除咗呢隻妖狐，佢就話唔可以放，即係話佢會迷惑人嘅咁樣，係啦，就要食佢啲肉啊，係啦，會長生不老啊嘛，食咁。但係我都係勸咗佢放咗佢啦，咁佢就話唔得啊，佢好雙眼會迷人嘅，你小心中佢圈套。我話唔怕啦，跟住就係大師教我嗰個咒語啦，係啦，降服咗佢之後呢，咁然後佢就願意聽我講啦，個狐狸，我就問佢，我話你千年修行只為做人，知否何謂做人第一課？咁佢唔出聲啦。我話人之初性本善，你性不善，何以為人呢？咁呢度真係其實大師寫得好好。我自己其實我而家自己講，我自己個心都好激動。我見到啊，係啊，我見到雅琪都啲眼濕濕，真係係啊，真係好好呢度。我自己做都唔使鬧佢。人之初性本善，你無善何以為人？係啊，你無事何以為人？所以你咪做禽獸咯。所以我哋平時人啊，你諗下美儀啊，你喺呢個圈裏邊啊，都見到好多禽獸。因為佢哋唔善啊，係惡咯，係咪啊？係咪一語中的啊？又冇鬧人嘅喎，其實你而家明點解林記睇兩次啦？因為呢個戲裏邊太盛載咗太多呢啲嘢。係啊，因為其實頭先雅琪講過呢一段嘅時候咧，嗰個畫面我亦都係即係歷歷在目啊。因為其實我睇到呢一段嘅時候，已經唔係打動我，唔係感動我啦，係激動啊。因為其實我本身即係都好中意動物嘅，你呢一句説話就已經好簡單地帶出到原來動物點解成為動物，佢係因為無明嘅啫，佢係因為無知，所以就即係先至即係墮為咗佢一個嘅畜生道。咁但係原來有一個修行人肯俾善心佢，肯俾愛佢咧，其實佢係願意改嘅。咁同埋我記得咧，即係師傅咧喺我哋嘅密宗課裏邊咧，佢真係好慈悲，佢真係其實好照顧人類之餘咧，連動物佢都係會好愛嘅。佢會教我哋咧，即係有修行嘅人啦，去念一個嘅真言，然之後咧每日都係向住動物，譬如你自己隻狗啊、隻貓去念嘅話咧，係啦，個專聖咒。咁其實咧嚟緊佢下一次個生命嘅周期嘅時候，就唔需要再墮翻去個畜生道。呢個美儀你要聽啊！我知道，我聽到係啊。你隻狗想投胎，唔好做動物，係做人咧。係啊，你可以喺佢面前念一個經，好感動。所以嗰個經好難念嘅。係啊係。但係嗰個經係有呢個功能。頭先我哋講到嗰場戲咧，點解會大家會冇感動咧？我要講俾美儀聽。好啊。佢個老豆個皇帝咧就想長生不老，但係食九尾狐嘅肉咧係傳說係可以長生不老，因為9條尾嘅狐，你諗下嗰隻狐幾靈性，你食咗個肉係咪可以長生不老啊？阿委護捉咗佢翻嚟係諗住送俾個岳父，即係送俾個皇帝去食呢個狐狸嚟長生不老啊嘛，竟然個女放咗隻狐狸，你諗下嗰個老豆係咪惡到不得了？係咪當時咪趕佢走咯？趕咗佢走之後，個心又軟咯。叫話委護沿途去護送佢，哇！嗰場佢，但係佢就以為個老豆嬲咗佢啊嘛，但係原來老豆又叫阿委護去護送佢啊嘛，佢先知道原來佢怪錯咗老豆，所以跪喺嗰度咧向個老豆懺悔。所以個老豆大病咧，就需要用藥引，藥引就要咩？要一個處女嘅手掌同一隻眼，即係佢啦，係啦。咁當時其實個人害佢嘅啫，特登要佢咁做。佢啲姊妹啊，呢度又似而家香港嘅豪門咯。嗰啲姊妹嗰個大公主、二公主要害佢啊嘛，因為三公主第時會做女王啊，即係個皇帝3個女啊嘛，咁佢做咗女王嘅時候，佢個老公咪做咗即係女王嘅老公，佢兩個攞晒個江山，於是嗰個大公主、二公主就要係落咁多毒計，
所以呢套戲係好劇情嚟講好好。咁啲人咧就話：喂，你粵劇特朗普之後，可唔可以而家今日觀世音叫做粵劇觀世音？等我哋有啲連帶啊咁樣。咁其實個年代咧就係因為個來頭不少，同埋今日你聽完呢個節目都知道呢度點解3年來3度重映啦。多謝阿南咧同埋阿琪咧接受訪問啦。佢兩個唱做念打咧全部得嘅，所以好難咧男女主角都唱到念打。而且唱過我呢個戲之後咧係冇一個字錯。我作為一個編劇家咧。我話你兩個真係服咗你咯，100%收貨。係啊，咁所以咧，大家嚟睇佢哋嘅演技啦，好嘛？各位於戲曲中心票務處、CityLine 網站、手機應用程式及購票熱線都可以買到戲飛，記住搶飛要快啦！